大家好，我係黃獎啊！呢一集咧繼續同大家講 Suicide Squad 嘅故事啊！咁啊劇情咧就去到第十幾集嘅漫畫啦。咁當其時咧就啱啱開始有得打大佬，同埋咧佢哋中間發現咗內奸喎。究竟邊個係咧？呢一集嘅情節比較豐富嘅。上一集咧，我哋講到 Harley Quinn 翻嚟，馬上就參加佢哋下一次嘅行動啦，好似自己冇叛變過咁。你見到佢一出現咧，就攬住咗阿 Deadshot。咁然之後咧就同阿 Deadshot 講，我知道你上次咧咁好嘅槍法都冇殺死我咧，係你特登留我一命嘅咁樣。咁究竟佢哋要參加個咩嘅活動咧？原來有個人質事件發生咗，咁就係咧 Basilisk 有一啲嘅殺手啊，就去咗一間生化公司嗰度就捉咗啲人質。咁我哋相信啦嚇，咁啊梗係要派啊 Suicide Squad 呢班人去救人質啦。咁啊 Harley Quinn 無端端敲門就話送 pizza， 咁呢啲預咗係搶下鏡頭嘅啫。咁其他人嚟到咧？咦，奇怪啦！原來咧，佢哋咧就係一嚟到就殺晒所有嘅人質。咁然之後阿 Deadshot 咧就同嗰個 Basilisk 嘅黨員講咧，就係話你下次咧如果要捉人質嘅時候，你記住捉一啲好人啦，你捉嗰啲都係壞人，我哋更加唔會留手啦。咁阿 Basilisk 咧就同佢哋講啦，我引到你嚟，其實我哋仲有另外一啲嘅計劃嘅。原來咧佢心口係綁住咗一啲嘅炸彈啊，就諗住同佢哋同歸於盡。咁但係咧佢未撳掣啫。阿 Iceberg 咧就即刻將佢冰封咗，令到佢冇辦法去引爆佢心口嘅炸彈嘅。然之後咧，阿 Diablo 咧亦都出咗嚟，即時出手，就咧睇將佢嗰隻牙咧掹咗出嚟。因為咧佢哋知道咧呢個蜥蜴幫咧好多時都將啲毒藥留喺啲牙嗰度，有死事上嚟咧就咬碎隻牙咧就毒死自己嘅。咁啊，似乎咧呢個黨員咧就都冇辦法自殺啦。咁但係咧喺個鏡頭嘅另外一邊咧，原來咧就係佢哋嘅其他黨員咧就潛入咗去呢間生化科技嗰個總部嗰度，就想喺個電腦嗰度咧就 download 一啲秘密嘅資料。究竟係咩咧？大家都唔知。咁但係咧，阿 King Shark 同埋 Black Spider 咧就即刻嚟到啦，就捉住咗佢哋添。咁兩個黨員咧，其中一個好似好醒咁啊，即係將 download 出嚟嗰隻手指咧，就諗住吞落個肚度，希望佢哋攞唔到啦。咁但係佢面對嗰個人咧係 King Shark 啊嘛。咁啊 Black Spider 咧就同 King Shark 講啦，咦，你今晚有晚飯食咯噃咁。咁結果咧係咪食咗呢個黨員咧？唔知，血淋淋咁攞翻隻手指出嚟。咁啊，究竟佢 download 咗咩？佢哋就知道啦。咁佢哋同翻 Suicide Squad 嘅總部，同翻阿 Amanda 講，我哋搞掂咗啦。Amanda 知道呢件事之後咧，佢都冇乜反應。發生咩事咧？原來咧Yoyo 咧就出咗嚟嘅。咁大家都知道啦，睇上一集咧就 Yoyo 咧就喺King Shark 嗰個口裏面爬翻出嚟。咁個樣都變晒形噶啦嚇。咁但係 Yoyo 係有嗰個變身嘅能力噶嘛。咁翻到嚟呢度咧，佢就同Amanda 講咧，我知道上次你特登有我死嘅，咁而家咧我過嚟要報仇。咁 Amanda 就話：如果你要報仇，我一早死咗啦。你嚟到一定有你嘅目的嘅。不過咧，我點解有你俾 King Shark 食咧？我就係咧想將你嘅潛能嘅極限咧發揮出嚟。你而家有不死之身啦，你係咪覺得自己勁咗咧？咁好啦，阿 Yoyo 之後嘅發展係點咧？暫時我哋未講住嘅。咁我哋先咧就睇翻現場啦。原來現場亦都出咗事。我哋以為咧將呢個蜥蜴黨嘅黨員嗰隻毒牙掹咗出嚟之後咧，應該就冇事啦。咁可以捉佢翻去拷問啦。點知佢仍然都係毒發，即係話咧原來佢有兩隻毒牙。究竟佢點解可以即係早有準備咧？Amanda 嘅諗法咧就係一定就係有內奸喺度。個內奸咧就一早準備咗。咁究竟係邊個咧？跟住就去到古蹟嘅另外一集。原來佢哋捉咗大一步出嚟嚴刑逼供。咁其實咧佢逐個都逼供嘅。咁當然啦，今次佢哋逼問唔到究竟邊個係內奸啦。咁但係事實上亦都有任務要繼續做啊。原來咧佢哋就係要去追捕呢個 Basilisk 嘅總部嗰個新嘅主腦，就係呢個蜥蜴幫嘅幫主啦。咁喺呢個時候咧，佢哋就上飛機啦即係兩組人，一組就係我哋熟悉嘅 Suicide Squad 啦。咁另外仲有另外一班人佢個樣面口唔係好認得啦。咁喺飛機度咧，就第一時間咧就發覺Iceberg 咧就暈機狼。Iceberg 好似都唔係好運動型咁，好多嘢佢都做唔到。咁而另外一件事咧，就係其中有一個新嘅隊員咧，忽然之間咧就伸手去插佢自己頸裏邊嗰個炸彈喎。咁原來咧呢個先至係內奸嚟嘅。佢就諗住咧喺個飛機上面大爆炸，就等所有嘅 Suicide Squad 嘅人都一次過死晒。咁Amanda 就叫Deadshot，喂，你快手殺咗佢啦！如果唔係就大家都死嘅啦。咁結果原來都係嚟唔切。咁飛機大爆炸啦。咁但係通常呢啲空中大爆炸就冇乜大件事嘅啫，因為咧就梗係啦，新隊員嗰邊就喺個炸彈隔離就死晒啦。Suicide Squad 呢邊咧就喺對面，
咁啊，只不過咧個飛機彈出嚟啫。咁通常呢啲凌空飛出嚟嗰啲都唔死得噶啦。咁佢哋大家咧都有降散，就慢慢降落咗。去咗個咩地方咧？咁原來咧就喺呢個墨西哥灣嘅一個海灘啊。咁啊，大家其實唔知自己喺邊嘅。咁但係咧，就 King Shark 就話：我跌咗落水之後咧，水嘅味道令我知道我自己嘅位置。呢度咧喺墨西哥隔離。咁佢哋就話原來 King Shark 喺呢方面嚟講係好厲害嘅嚇，佢對水質嘅了解好深啦。咁而另外咧就 Iceberg 就真係唔掂啦，佢高又唔得，低又唔得。咁佢就話：我未有能力之前，我其實係個教授嚟嘅啫，我冇呢啲咁樣嘅行動嘅經驗嘅。咁啊，即係俾人拉拉碰碰咁樣就救翻佢翻上嚟啦。咁去到呢個地方，其實係咩地方咧？原來係啲墨西哥土著嘅地方。呢班人咧好似都冇見過出邊嗰個現代城市咁樣嘅。咁啊，民風好淳樸啊，即係仲招呼大家添。你見到 King Shark 玩得幾開心。咁但係咧，當然啦，佢哋經過咗一番嘅即係玩樂之後咧，佢哋又重提翻個問題啦。究竟邊個係內奸咧？而家剩翻呢度6個人，一定有內奸喺度嘅。講到咁上下咧，大家就開始打起上嚟啦。咁啊，初佢哋就懷疑係阿 Diablo 嘅，咁但係咧打起上嚟嘅時候咧，突然之間一下唔覺意咧就打暈咗阿 Black Spider。咁啊 Deadshot 咧就喺度諗啦，冇理由㗎，我好細力啫，呢一拳冇理由打得暈㗎。再一睇，原來大家都暈晒，跟住自己都暈埋。原來咧食嘢本身係有迷藥嘅。一覺醒來，大家都俾人綁住咗啦。發生咩事啊？好似得阿 Harley Quinn 一個知道啫。跟住阿 Harley Quinn 啲頭髮一調轉咗嘅，原來咧佢哋係俾人倒轉咗，綁咗喺個高台嗰度。咁然之後咧發生緊啲咩事咧？原來佢哋諗住捉咗佢哋嚟生祭祭天嘅嚇，呢班所謂民風淳樸嘅土著，原來係食人族嚟嘅。咁呢個時候咧，忽然之間有人嚟救佢哋。其實咧佢哋都知道㗎啦，因為佢睇個飛機跌落嚟嘅時候咧，同阿 Amanda 咧係失去咗聯絡嘅，所以照計 Amanda 應該冇能力帶人嚟救佢㗎。咁邊個嚟咧？一睇，咦，原來係蜥蜴幫啲隊員嚟嘅。咁邊個帶隊嘅咧？居然係回力刀隊長 Captain Boomerang。咁話到尾咧，阿回力刀同埋阿 Deadshot 咧都係有啲牙齒印嘅。今次要靠佢救，其實條氣就真係唔係好順啦。咁啊，救咗佢之後咧，原來咧回力刀咧就話要帶翻佢去總部。今次咧就帶佢哋去蜥蜴幫總部啦。咁你見到咧佢哋揸住架4驅車咁佢自己就帶住靚女一齊上車啦。即係 Harley Quinn 永遠都有少少優惠嘅。咁但係咧Deadshot 咧就俾佢揾條鐵鏈綁住喺後邊拉住走呢啲擺明就係私刑嚟啦。咁去到蜥蜴幫總部咧，就見到個幫主啦。咁似乎呢個幫主個樣都幾型啊。咁一嚟到咧，首先就施一啲下馬威先啦。一下咧就捉住咗阿 Harley Quinn。咁Harley Quinn 其實就真係冇辦法夠佢打噶啦，就俾佢制住咗。咁然之後咧就一手咧就捉起咗阿 Black Spider。咁發覺大家都係一招就俾佢打贏嘅。咁然之後咧，跟住就再面對嘅咧就係阿 Diablo 同埋阿 Iceberg 啦，一個用火，一個用冰。會唔會再打咧？個幫主咧就話啦，其實我哋根本就唔使打，我只要要挾你哋。如果你哋再打，我就將啲村民殺晒。你哋又何來得我咩何咧？大家聽Diablo真係有些少賠殺心腸啊！你話佢係壞人咩？佢又驚人哋死。咁於是咧就大家都即刻停晒手啦。咁於是咧就捉佢哋入監啦。咁喺入監嘅途中咧，Deadshot 同埋回力刀咧就又喺度嗌交，打咗起上嚟。打下咧，原來回力刀都係臥底嚟嘅。大家趁混亂咧就將啲守衛殺晒。咁就喺個監倉嗰度跑出嚟啦。咁然之後咧就發覺原來真係仲有啲守衛喺度迎擊佢哋嘅。咁佢哋有個共識啦，就係要喺大家未開槍之前打低晒啲守衛。如果唔係咧，一揚咗聲咧，佢哋就走唔甩嘅啦。咁但係咧一出手冇耐咧 ，Black Spider 突然間喺後邊偷襲自己人。咁大家就知道啦。原來咧一路都講緊有一個內奸就係 Black Spider。咁Black Spider 咧轉頭再講咗一句咒語。咦，個咒語有用咩？原來咧佢哋咧就係用咗一早咧就催眠咗幾個 Suicide Squad 嘅成員啦。咁只要一講咗暗號之後咧，呢幾個成員咧就會聽Black Spider 講噶啦。咁包括咗 King Shark 啦、Iceberg 啦同Diablo嘅。咁佢哋4個人圍住Deadshot 同埋 Harley Quinn 咧，照嘅就強弱懸殊啦。咁跟住就再到下一集咯。咁下一集第一件事就係等係要諗咗佢哋點樣面對呢一個圍困先啦。咁發覺咧Deadshot 突然之間開一槍冷槍就殺咗Black Spider。咁然之後Deadshot 就話啦，我一早就知道黑蜘蛛係假扮嘅，真嘅黑蜘蛛唔喺度。咁Harley Quinn 就話啦，你點知道佢係假扮嘅咧？Deadshot 就話，如果係真嘅黑蜘蛛，佢一定避得到呢一槍嘅。即係成件事咧佢自己講嘅啫。
咁究竟真嘅黑蜘蛛去咗邊咧？鏡頭一轉咧，我哋就見到Amanda 咧，因為失去咗大家嘅聯絡咧，其實都有啲失落。咁啊，翻屋企嘅時候咧，發覺原來黑蜘蛛咧一早就喺度埋伏咗等佢，然之後咧仲挾持咗佢阿嫲。阿嫲似乎都老人家坐輪椅嗰種嚟嘅。咁Amanda 就同佢交涉啦，你唔好搞老人家啦，呢啲係我哋嘅私人恩怨。咁分散咗個注意力之後咧，老人家忽然間撳個電掣咧，就將Black Spider 電到。Black Spider 一跌低之後咧，Amanda 咧即刻推佢阿嫲咧就入去佢間屋嘅一個密室嗰度，就順手俾咗支槍俾阿嫲。好啦，入到密室嘅途中咧，佢仍然都係俾黑蜘蛛嘅同黨咧開槍打中。黑蜘蛛亦都搶咗阿嫲手上面嗰支槍，就用嚟去挾持Amanda 啦，甚至想殺佢添。咁點知支槍裏邊冇子彈嘅，Amanda 咧就即刻還擊打低咗 Black Spider 啦。咁然之後咧就同阿嫲入咗喺個密室嗰度。咁阿嫲咧就話：喂，原來你頭先俾支槍我冇子彈㗎。咁Amanda 擺到明就一早就預咗呢一着㗎啦。好啦。個鏡頭又翻去墨西哥啦，咁我哋大家喺呢個 Basilisk 嗰個大本營嗰度，而家咧就要自己人決鬥啦，2個對3個，有冇得打咧？Deadshot 照開槍，咁就嗰支子彈飛到去Diablo 嘅面前咧，就俾Diablo 嘅火焰溶咗。呢啲都似乎係接近 Superman 嘅力量啦。咁但係咧，點樣可以整醒大家咧？Harley Quinn 咧就用水淋落去Kingshot 嗰度，Kingshot 一遇到水咧，當堂就醒翻晒啦。咁而另外咧，Deadshot 咧就斬咗Icebreaker 嗰隻手，然之後咧就將呢一隻手咧掟過去俾Diablo揸住。嗱，一個冰一個火，天生就係有相生相克嘅能力噶啦。Diablo 隨手揸住咗呢一隻斷掌嘅時候咧，佢就變咗一個冰。咁而Icebreaker 咧就斷咗隻手，痛起上嚟就醒咗啦。咁於是咧發生咗咩事咧？佢問大家就將來龍去脈講俾佢聽啦。咁喺呢個時候咧，Boomerang 咧就帶住咗喺呢一個大本營裏邊嗰啲囚犯出嚟。原來呢一班都係啲有超能力嘅人，但係咧就俾蜥蜴幫捉咗嘅。咁就話：我哋大家一齊去反蜥蜴幫啦。話就易啫，幫主一嚟到，始終都係一個高手啊嘛，即刻就催眠咗Harley Quinn。咁然之後咧，就一手咧，亦都捉住咗Deadshot。咁然之後咧，就叫Harley Quinn你出手幫我殺咗Deadshot啦。咁Deadshot 就話：其實我有方法嘅。咁然之後咧，就開槍射自己，然之後粒子彈穿過咗自己，再射死咗幫主。咁跟住就同幫主兩個同歸於盡啦。而亦都因為呢一槍咧，就令到Harley Quinn都醒埋。咁Deadshot係咪咁樣死咗咧？故事喺呢度係死咗嘅，將來當然會翻生啦。咁跟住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同電影有關嘅咧，咁我哋就會知道電影仍然係會有 Deadshot 啦。咁但係 Deadshot 喺個電影裏邊就變咗個黑人。咁仍然咧係會有 Harley Quinn 嘅。咁相信呢個 Harley Quinn 喺電影度咧，亦都係我哋最主要嘅一個焦點嚟㗎啦。咁Diablo都依然喺度嘅，因為用火嘅紋身人效果都幾深刻㗎。咁但係咧Kingshot 就唔見咗啦。喺套戲裏邊咧就起用咗另外一個角色。就係Killer Croc，即係呢個殺人鱷魚啊！咁呢個咧就係 Batman 裏邊嘅奸角嚟嘅。咁然之後，另外仲有一個咧就係 Katana。Katana 係咩人咧？其實喺 Batman 古仔裏邊咧係英雄人物嚟嘅。專係用一個日本武士刀，而把刀上邊附住個靈魂咧係佢嘅老公嚟嘅。咁如果大家想知多啲咧，我將來再講另外一個古仔啦嚇。Suicide Squad 咧就係出咗一個短片，就係以 Deadshot 同埋 Katana 做主角嘅。咁我哋見到咧喺呢個古仔裏邊咧，Deadshot 咧都仲係白人嚟㗎，同電影係唔係好吻合㗎？咁另外咧 Katana 咧就繼續利用佢嗰把附住靈魂嘅妖刀咧，繼續係行俠江湖嘅。